小朋友，你最叻咩嘢啊？祈禱。咁見到呢個動作，你會諗起咩嘢啊？祈禱。祈禱好基本嘅啫，唔係淨係有祈禱就叻。信徒叻唔叻係要睇全面發展嘅，而真愛都好重要㗎。教會即將舉行真愛40運動，呢個運動按照耶穌待人處世嘅6大原則，讓信徒一同探討如何喺人際關係裏邊更新。喺連續嘅6個主日當中，教牧會傳遞真愛40天運動系列信息，藉住小組同埋主日學進行小組課程研習同分享。真愛40，你都積極參加啦！